芬姐研究咗30年嘅芝麻糊嚇，哇！食得落個嘴嗰度啊，已經滑到去喉嚨嗰度，已經想食第二羹啦。Hi， 華芬姐啊，整咗成30年嘅芝麻糊啊，整得佢又滑啦，又香啦，口感又好啊。原來有技巧㗎，重要嘅材料有呢個靚嘅黑芝麻，花生要買啲醬肉啲嘅靚啲嘅。我咧加埋呢個核桃肉落去，冰糖咧就自己睇住自己份量落。跟住咧，米就少不了。首先咧，我哋先炒咗個花生先，放呢度冇油嘅，放啲鹽落去，咁啊啲花生又炒得靚，又炒得香啦。點樣隔翻啲鹽出嚟？教大家一個技巧嚇，等佢呢啲疏西，你屋企都有嘅，熬晒啲鹽出嚟啦，將嗰啲皮都整咗出嚟，咁樣食起啲芝麻糊係好香噶啦，好香嘅芝麻啊！嗱，花生咧已經係炒好啦，脱咗啲衣啦，跟住芝麻就炒香咗攤凍啦，跟住核桃咧，芬姐咧揀咗13粒，13粒用滾水浸佢2次嚇，記得浸2次就冇咁鞋啦。好啦，冰糖就適量啦，米啦，好啦，而家咧芬姐打4碗芝麻糊，4大羹嘅花生，5羹黑芝麻，好啦，1羹米就為之1碗、2碗、3碗。4碗，即係呢隻羹嘅4羹就係4碗啦。好啦，呢個核桃肉咧，分晒埋落去。嗱，6粒嘅冰糖夠啦嚇，3碗半嘅水倒晒落去，打到4碗靚嘅芝麻糊俾大家食，又滑又香㗎。好，好香嘅芝麻糊啊！我依家已經想食啦。嗱，幾方便。哇！一陣間倒完出嚟一傾埋，真係好香啊！自己做起嚟啦，俾個心芬姐嚟。咦，你哋平時係咪咁樣整芝麻糊㗎？可以喺評論區同芬姐交流一下㗎。